每個男人都有難言之隱。與其呆等，不如坐低聽朕一字馬。男人心一字馬，讓女人心擔經受化，未必不會變化，淚眼說知己說話。Hello，歡迎大家收聽一字馬。哇，嚟到第二季啊，第一集係我非常之興奮啊！真係好興奮啊！不過出嚟都要介紹下自己先嘅。係啦，我係嘉明啊，我係神仔，我係堅睇，我係莊浩啊！哇，原班人馬完全上陣啦！再遇歸來啊！今次真係。不過莊浩已經唔再係我哋嘅一輩啦，因為佢已經升級成為 Master John，我好高興啊！Master John 今日仍然同我哋一齊做節目。大家有問題都可以嚟我哋嘅一陣個環節問 Master John 啊！我哋有係啦，不過我哋就冇啊楊樂成喺度。叫咩嘅角色？你有咩 AI 入邊啊？AI 入邊啊？邊啊？乜鬼？係啊！集都有樣特色㗎，唔知真係突咗有特色㗎。好啦，咁我哋一字馬新一季啦，新一集啦，梗係有啲唔同啦，有新環節喎。係啊，咁啊，不過先講有咩節目先。首先第一個環節，我哋重回呢個經典嘅都係啊，就係點解你要咁樣做啦？咁啊，呢個第一季如果大家有聽啦，都一定會聽嗰啲環節噶啦。大家最中意聽，我諗都可能係呢個環節啦。係啦，以前講過咩？點解男人咁中意睇波啊？係啊，夾硬有啲 Vision 講粗口啊，一嘢打落去啊！裝套個裝套嗰啲，咁啊就講下男人點解有啲特質啊，有啲行為上嘅特性，我哋用一個生物學嘅角度去研究佢嘅。係啦，我哋用好多唔同學派啦，會有大家會聽到自己好熟嘅一啲哲學家，例如亞里士多德嘅學説啦，我哋會研究男人嘅咁樣，有康華咁樣，康華我中意佢。OK，有冇江華？江華都好，你睇下自身。但係咧嗱，到我哋除咗呢 part 之外咧，大家好經典呢 part 之外，就係第二 part 我哋又衝出呢個 studio。係啊，大突破今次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字馬 special，叫做向中大出發啦。咁咧呢個向中大出發咧，相信大家聽個名都有啲熟悉啦。個概念咧就係嚟自向世界出發啦。咁我哋就派員啦，派堅挺同莊浩，兩個即係一字馬駐中大大使啊，咁啊就去咧中大一啲你鮮為人知嘅地方去尋幽探秘啊。係啦，講下道理咁樣咯，都係人生大道理啊。咁我哋第三個環節就係笑談麻甩話，哇！新環節啊，呢個大家聽到呢個咧，其實都會似曾相識啦，就喺心儀入面咧都聽過嘅笑談廣東話，我哋咧就將佢咧轉化成笑談麻甩話。係啦，咁啊，可能大家都有新意我哋有咩男人會講嘅專用麻甩術語咧？我哋就教大家啦，教大家點用啦。好啦，咁介紹晒三個部分之後咧，咁不如我哋喺進入點解你要咁樣做之前，首先睇咗向中大出發嘅第一部分先啦。呢個世界好大，好多地方我哋都冇去過。今次我哋嚟到中大39區。我哋而家攝製隊咧就抵達緊最偏僻荒蕪、最寸草不生嘅地方啦，就係39區啦。咁我哋由凌晨6點搭到而家都已經成個晏晝噶啦。39區有落，唔該。39區有落。39區未到啊？莊浩成世人最大嘅成就係成功闖入39區，佢會有咩體會呢？呢度真係好有自然嘅氣息，就好似呢棵植物咁。據聞係1768年羅志祥喺呢度附近發現嘅一種生物，喺呢度獨有，所以呢度就叫做羅志祥生物大樓。大自然充滿住漂亮嘅事物同埋景色。但係點解人類我哋要咁絕情、咁自私咁樣破壞佢咧？你睇下呢度，呢個本來係裝住核廢料嘅燃料罐，但係就俾人類好自私咁樣殘留咗喺度，需要經過1億2千萬年嘅瓦解先至可以溶解，真係令人心酸。人類點解永遠都係咁自私嘅咧？
喺39區嘅2個月入面，莊浩都冇沖過涼，每日都係靠曬太陽消毒。你聽下背後嘅火車聲，我聽到真係覺得好傷心。點解人類要喺呢個咁自然、咁漂亮嘅地方安排咁多人造嘅嘢，係假嘅嘢？窿窿窿窿，火車捐山窿。呢個世界真係存在好多知與未知嘅事物。正當莊浩痛心疾首嘅時候，佢以為39區就係國家邊境。過呢條邊境之後，就翻唔到轉頭㗎啦。跟落嚟。由於莊浩決定避世，下一節嘅向中大出發將會換主持，請大家唔好轉台。窿窿窿窿，火車捐山窿。究竟莊浩會唔會笠水翻轉頭呢？請繼續收睇向中大出發。都唔明你哋啲男人㗎，成日掛住打機，對住我又冇心機。你中意攬住部機定攬住我㗎？衰人！你聽我解釋先啦。點解你要咁樣做？翻到嚟，點解你要咁樣做啦？今日嘅 topic 係咩咧？頭先聽到女聲啦，就係點解男仔咁中意打機啦？咁相信大家男女都好啦，細個都會打機嘅，都會打機。但係我哋呢班嘅男仔，我諗到40歲都仲打緊嘅。係啊，即係第時啲60歲而家咧，阿爸可能捉棋啊，我哋就喺屋企打機。到時已經出咗 PS Line 咁樣。PS Line，乜鬼 PS I love you。乜鬼？你想邊個講啊？就風趣啊，莊浩啊，係好啦。咁啊，大家都咁中意打機，分享下先啦。莊浩話咩㗎？細個我又少打嘅，細個玩嗰啲寵物小精靈啊，儲下啲精靈啊咁嗰啲咯，就玩下 Asia Dog 啊，即係得閒 Asia Dog 就亞洲線上咩遊戲地帶？係啊，好經典啊！唔係啊，我仲記得係偷偷地撳下限制級咁樣。亞洲最大唔知乜嘢㗎？就遊戲中心啊？點解？係啊，猜下拳真係有隻狗喺度喎。佢係好似有啲上集係講啲狗㗎喎。係啊，上集。我唔知點解好耐以前已經冇晒啦。而家仲喺咩度個網站？冇啦，電話都冇啦。冇啦。我講下我玩咩？我細個其實男人老狗咧，講起狗啊，細個男人老狗。講呢啲就玩埋啲女人 game 嘅。我中意玩 RPG game。咁以前嗰啲咩仙劍奇俠啊嗰啲，同埋軒轅劍、天之行嗰啲，我都玩到滾瓜爛熟嘅。哦，係啊，呢個武俠嘅金融群俠啊，乜鬼？係啊，類似咯。但係嗰啲賣點就係感情非常豐富啊，代入咗落去。係細個人生閲歷淺嘅時候咧，次次都玩到流馬尿啊！咁嚴重真係，尿都未瀨就流馬。例如我咧，我以前最多玩得小學咧就係 CS 啊，1.6槍 game 嚟嘅，大家一定玩過嗰陣時。這就是經典啊！即係個一放學就哇即刻打俾啲 friend，仲用三文會議嗰陣時最經典嘅，夾住部電話喺右邊膊頭，跟住左手唔係左手加右手，一齊就打，一齊就玩 CS。右電腦，左鍵盤，右電話，右拍盤。不過 CS 1.6真係經典嘅，因為1.5嗰陣時咧，唔知點解去咗1.6之後好玩咗好多。係啊，唔知點解喎。都係嗰個場嘅啫。係啊，但係就係啦，跟住之後就我哋成日同啲 friend 一齊玩，有時網吧咧好搞笑，一排咁樣。一排，真係好似美軍對阿富汗嘅現場咁樣。嗰時真係唔知點解去網吧打機噶嘛，真係好正。好似有大人嘅感覺啊！好似去蒲，明明就係對部電腦啫。不過咧，咁啊由細打到大啦，我哋到而家仲打緊。咁咧電台咧係啦，有部 PS3，係啦，好過分。我哋已經冇 PS4 啊，冇咁有錢買。不過我哋自己揞錢買咗部 PS3 啊，大家一齊玩下咁樣啦。我哋有時之前成裝嘅活動喺度玩 PS3 嘅，真係玩。的確係正，我知崇基六藝堂都有部 PS3。總之正嘢啊！我最中意玩足球 FIFA 啦，活着 FIFA。呢首歌大家唔知呢排聽到會笑啊，係啦，係咁啊，老辣咗啲啦。咁啊，所以專登有呢個環節咧，就係證明啊，打機唔一定獨男嚟嘅。正所謂打機係非獨男啊，試下讀快啲啊，大家。打機非獨男，係啦，冇錯啊。咁啊，第一個理由係咩咧？打機最緊要係乜嘢？係
係咩啊？打邊爐我知最緊要係個腦，打機最緊要係咩咧？就係梗係個過程啦，係咪先？冇錯啊！打機嚟講個過程真係絕對係過關斬將。就係個爆機過程啊！冇錯啊，因為特別係咧，你初頭玩都唔覺咁上癮嘅，你玩到第2、第3關咧，你開始個人物有啲裝備啊，你血量開始加嘅時候咧，個責任感要落咗我自己個膊頭度，你係要搞掂所有嘅怪獸噶。最經典就係玩 GTA 系列啦，因為你就本身操縱個人物，咁然後咧你就會透過完成唔同任務啦，你個社會地位越嚟越高。係啊，又賺錢啊，又買屋啊，又有車啊，又樓又。你同一時間你有個古仔推展嘅時候咧，你就唔好意思，你點都要玩埋佢啊嘛，大佬啊！你唔可以由得佢半途而廢噶嘛。人而家追求進步。媽咪會話我哋冇責任感啊，如果唔玩埋落去。係咯，你可以同媽咪講，我點解打落去啊嘛，責任。男人係你教我噶，冇嘢唔可以半途而廢啊。係真係，所以我哋絕對有責任去完成。你都係一個人類嘅演化過程入面相當重要啊。係啦，康華話係啦，哲學家康華講過啦。康華話齋，機係一定要爆嘅，係啦，你唔可以卡關嘅。呢個係佢論文嘅第2段第6句嚟嘅，大家揾翻嚟睇啦。第3章第6句係啦，第2段有乜鬼？好啦，咁所以我哋細個嘅時候咧，打機打到一半咧，係好唔舒服㗎。即係譬如阿媽叫你去食飯咧，你死都唔肯食㗎。所以點解成日細個俾人鬧？其實我覺得打機係好大嘅罪，好大原因。入湯啦，入湯啦，玩埋你關。同埋最煩嘅係咧，有時你去唔到某啲 point 嘅時候咧，你 save 唔到啊嘛，大佬你點出嚟啫 check point 啦，即係例如咧，以前玩孖寶兄弟咧，即係你每爆咗一關咧，係一定爆咗個關先可以 save 㗎，就先可以過到去。如果唔係都從頭開始。如果你冇人，中途你即係跌死咗咁樣啦，然後你好冇人扯火熄機咁樣咧，但係你掉翻轉頭都係重新玩過。我成日覺得孖寶兄弟係好考你 EQ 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好容易死嘅，你去到中間咁樣，突然間你咁樣死咗啦，冇得又要從頭嚟過，好賤格。好難得你食過100個金幣啊！一個唔小心跌咗落個窿度，勁賤格喎！即係咧，以前啲 game 咧係重技巧多啲啊嘛，咁啊過到關個優越感啊都多啲咯。真係千經萬苦，終於爆咗機嘅嗰啲熱血真係。唉，咁啊好啦，第二個 point 係咩鬼嘢咧？咁啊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咧，我哋打機咧可以令到我哋可以進入一個2次元啊、3次元嘅想像空間啊，俾我哋無窮嘅幻想啊！除咗代入之外，仲有互動啊，可以脫離一啲現實嘅困苦啦。即係譬如你朝頭早係一個返學好頹廢，俾人鬧你默書差嘅學生啦，過咗幾個鐘放學之後，你返屋企，你就係一個對抗寵物小精靈嘅訓練員，可以係啊，亦都係對抗恐怖分子嘅美軍。即係講到無限幻想就諗起 Final Fantasy，可以諗埋劉美軍，劉美軍啊！咪嘈對講。其實我覺得咧呢個感覺咧，特別喺以前咧，好興嘅 online game 入邊其實好多，因為其實得 online game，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咩墨香啊？有聽過 online，即係你嗰陣係步入咗一個好似中國嘅古代世界咁樣，我覺得有啲文化氣息，係啦。特別係越俾你行企啊，無聊咁樣做咧，你越容易墮入呢個世界，因為你個生活走喺入邊，即係你咩買藥材又喺嗰度啊，乜打造武器又喺嗰度，你成個生活就喺晒入邊，所以我覺得以前 online game 的確好俾到呢種感覺我哋嘅，或者而家嘅 GTA 都係啦，又講 GTA 真係好 game 就係你就係喺生活呢個現實入面咧，就係嗰個 game 就係你嘅現實。你入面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可以做啦，咁樣就好正咁樣啦，有唔同嘅互動咁樣，係咯，咩都可以做，即係打劫啊，又以前細個就係心情唔靚就去 GTA 殺人噶嘛，好鬼爽噶嘛，因為我覺得真係你會嘗試咧整嗰啲炸彈陣，係啦，一次過爆晒成條馬路，或者引6星嘅警察埋嚟捉你啊，一嘢火箭炮炸爆佢哋咁樣勁爽，咁咧就係呢個，我覺得就係當你嘅生活咧充滿住呢啲壓力嘅時候咧，點解啲人成日話打機係好要減壓咧？就係抒發呢啲壓力啊嘛，同埋有時男人咧喺 game 入邊咧好揾到自己嘅地位嘅。係以前嗰啲 online game 好興有咩公會啊、咩聯盟嗰啲咧，即係我係識到唔少同學咧，其實係你平時喺學校見到佢平時唔好出聲啊，係翻到 game 就係大佬嚟㗎啦，咩會長啊，仲要招老婆嗰啲啊，黐孖筋！我最搞笑就係咧，佢真係喺 game 入面叫埋佢老婆喎，佢以為佢溝到佢㗎，你明唔明？但係我知好多其實係男人扮。好 sad 呢樣嘢，係啊，一定有，我唔少 friend 都係咁樣做嘅。佢話點解我老公我老公對我好好啊，成日俾錢我使。點解諗咪奸嘅？點解？好現實啊成件事。點解嘅？我覺得真係
展現雄風咯。你諗下，連你感情世界你都墮入咗落個 game 度，即係證明咧嗰個遊戲咁吸引咧，真係令佢成個生活好似噗一聲轉變咗一樣。我哋最人生裏邊最光輝嘅時刻就喺嗰度，光輝歲月啊！所以點解我哋就話呢個墮入呢個唔知係涅槃三世，好似活佛 B 版。嗱我嘢啦，諗我呢個我呢套粉，我哋而家繼續踢歌先。一個專門為麻甩仔而設嘅環節，笑談麻甩話。大家好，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我係黃龍德，我係會計師。今日教你嘅麻甩話係：當你有啲急，但係又唔想一個人去廁所，又想邀請你個男性朋友一齊去小解，你就會講一齊去揸水啦。冇錯啦，揸水就係平時我哋所講嘅小解啦。咁點解叫揸水呢？就因為個動作元素加咗落去，令佢生動啲，所以你就會話一齊去揸水啦。好，開始教大家點用咯。有一日，你同阿強你個朋友去排隊，條隊好長，你又好急，你就同阿強講啦，一齊去揸水啦。大聲啲，一齊去揸水啦。點知原來你哋係去銀行排隊，呢個時候你就應該講一齊去渣打銀行啦。係啦，因為你真係喺渣打銀行小解啊。但係你又發現個廁所好遠好遠，就算要跑都要跑好耐，咁你就會講一齊去渣打馬拉松啦。係啦，因為條路遠到好似跑馬拉松咁樣啊！跑啊跑，終於去到廁所啦，你好攰，攰到要扶住個尿兜，呢個時候你就會話一齊去揸兜啦。點知你發覺唔夠手長去扶喎，原來係個小銅尿兜嚟嘅。咁你就話一齊去揸麥兜啦。係啦，冇錯啦，因為小朋友最中意麥兜噶啦。好啦，你開始小解啦。你發覺屙得快過平時好多喎，於是你又一齊去揸水啦。變為一齊去揸車啦。好似車咁快啦，但係越屙越快喎。咁你應該話一齊去揸法拉利啦。你望一望隔籬個阿伯，發現佢屙得好慢，你就同佢講一齊去揸電車啦。係啦，好似電車咁慢。但你驚個阿伯唔明，你就扮埋電車個聲俾佢聽啦。一齊去揸電車，叮叮叮叮啦。如果係一個好大嚿嘅肥佬呢，一齊去揸船啦，扮埋聲，一齊去揸船啦，呼呼啦。點知呢個時候阿強話：哇，佢自己仲快喎，你就話一齊揸快艇，啦。再快啲，你就會話一齊揸飛機，嗚嗚嗚！所有人一齊揸水，一齊去揸法拉利，電車，叮叮叮叮叮叮，揸船，快艇，飛機，嗚嗚嗚啦！係啦，嗱揸揸下，你覺得天氣好凍喎，凍到個人好似結晒冰咁。咁你就由一齊去揸水啦，變做一齊去揸冰啦，震住講一齊去揸冰啦，係啦。嗱，冬天咁凍，你小解少到出晒煙喎，咁你應該話一齊去揸煙啦。如果有4條友小解出晒煙，一齊去揸4條煙啦。用3個通講，一齊去揸，哇，4條煙啦。係啦，呢個就係《賭場風雲》入邊3個著名嘅對白啦。嗱，講多次，一齊去揸，哇，4條煙啊！嗱，講下，隔籬有條 MK 見你扮晒3哥喎，就覺得好奇怪，眼超超啦。嗱，正常你就會話一齊去揸水啦。原來眼超超嗰條友你唔識喎，咁你就會講一齊去揸乜水啦。指住佢大嗌，一齊去揸乜水啦。指住佢鼻大嗌，一齊去揸鼻水啦。指住佢口大嗌，一齊去揸口水啦。指住耳仔大嗌，一齊去揸耳水啦。你鬧到 MK 頭暈暈喎，你指住佢大嗌，一齊去揸耳水不平衡啦。係啦，咁嗌交嘅時候，突然有個阿叔入嚟話要清潔，你就大嗌一齊去揸金寶綠水啦。係啦，嗱，金寶綠水呢就係廣告賣嘅清潔劑啦。你想原汁原味就用飛揚通講多次，一齊去揸金寶綠水啦。再飛揚啲，一齊去揸金寶綠水啦。你鬧完交同個 MK 就因為個飛揚就和好如初啦。咁你就由一齊去揸水啦，變為一齊去揸河水不犯井水啦。
係啦，從此你哋就唔鬧交啦。哇！但係你仲發現同佢兩個男人都幾好傾喎，你就話一齊去揸君子之交淡如水啦。係啦，你兩個就好似君子咁彬彬有禮咁傾偈啦。好啦，今日我哋教你嘅麻甩話係一齊去揸水啦。已經教完啦，記住以後想同朋友一齊小解就要話一齊去揸水啦。好啦，多謝大家，下集我哋再教其他麻甩話啊。咁啊，嚟到翻嚟第三個 point 啦，我哋繼續講落去啦。咁第三個 point 到底係乜呢？就係其實打機呢，真係男人嘅戰場嚟㗎。冇錯啦，即係我哋雖然都好中意玩單機 game 啦，但係男人嘅浪漫點會單機呢？梗係連機啦。即係自我修煉完之後呢，就向世界出發㗎啦。因為我咧成日都我哋成日笑咧啲電腦渣噶嘛，我哋即係譬如你玩打足球 game 乜鬼都咁廢，可以炒佢啦。然後咧，當你遇到真正嘅對手就係你個 friend 啦，真係打到出晒冷汗。同埋咧電腦咧，你玩佢覺得同佢打咧冇乜變化咁嘅，都係嗰幾味咁。其實好快咧，其實都淨係同電腦玩好快厭嘅真係。嗱呢個現象咧，其實延長咗好耐。由你 Windows 啱啱開始有傷心小棧嘅時候，你都係想會玩網絡版，唔係玩呢個單機版嘅嘛。係啊，甚至而家我哋中大咧，今年我以我所知都有2個 PSV 大賽，一個係 FIFA 比賽，一個係跟揼比賽。有咩 LL 嗰啲咧？係 LL 必搞呢個就。我嗰時我喺度諗，究竟彈珠台有冇 online 彈珠台咁 battle 咁樣鬥彈得多咁樣？即係彈咗人哋個彈珠台，係真係好似有嘅喎。彈去對方嘅蟲洞入面。你唔好話彈珠台，我之前 final 嗰排咧無聊得滯攞 download 咗彈珠台喺 Vista 嗰度。因為 Vista 冇彈珠台嘅本身咧。我最傷心咧，地方佢冇彈珠台。因為我上網見到人咧擺咗 upload 咗個 Vista 版彈珠台，木刻版啊呢個係。不過我有啲想講就係連機都 OK，不過咧大家千祈唔好麥當勞連機。20分鐘有冇？我最搞掂啲 PSP 連機，唔係 PSP 連機咧，麥當勞嗰時真係好興。你玩 Mon Hun 係嘛？唔係嗱，講起玩 Mon Hun 咧，我真係不能不提。我試過搭巴士啊，我自己玩緊啊，我隔離嗰個撩我連機得真係㗎，真係好正。最後係打唔晒啊，一齊落咗車，真係一齊落咗車，真係一齊落咗車，去前一個站，去陪我落車，去陪我落車真係打埋。有冇跟埋翻屋企啊？即係我 feel 到佢係一個四眼嘅，即係嗰陣我中三，我覺得好有嗰種感覺，你明唔明啊？咩感覺啊？識嗰個朋友，即係對嗰個人。你諗下一個男人為咗打機，可以同你遲一個站，再落車，之後係行翻屋企，你明唔明？即係10分鐘，識咗個機友啊！識個機友，但好似冇交換電啊！你陪女朋友都未必肯遲一個站落車，係咪想講？但係機友有真係。所以點解話打遊戲機係一個好嘅平台，等男人之間互相合作啊嘛？不過咧就當然會想打啦，即係我同堅挺都玩過。係，哇！呢嗰場不得了，嗰場不得了。哇！真係我哋電台大戰嗰場。電台大戰，曼聯對利物浦。係啊，FIFA 1-4。我點解堅持用曼聯咧？我相信係領隊嘅問題，唔係對波嘅問題。係 FIFA 1-4嚟嘅，大家做啲。所以我喺上半場咧係一夜領先咗3-0啊！咁當我滿懷希望諗住可以再炒落嘅時候咧，點知下半場一嘢俾我追到3-3，真係追到3-3。完全係嗰陣時05年定06年歐聯3分波，見證咗波係完呢個感覺。當然最後加時我就輸翻。好激動！你哋如果唔喺現場唔會知聽眾。但係問題係嗰陣就係我同佢打完之後係唔會因為我輸咗波而嬲定點，而係更加增咗個感情。係啊，呢場波我諗我畢業嗰陣我都仲會記得。真係識英雄重英雄就係呢啲。英雄重英雄。就係睇我打機。係啦，可能你本身佢唔係好鋸嗰條友嘅，同佢打鋪機，我一定鋸翻，係一定鋸翻。同埋可以見證到男人嗰種遇強，係真係想揾到個比你強嘅對手去挑戰，即係好似我想同阿賢仔打，但我唔想同張浩打嘅。活着鍛鍊去取勝啊 ！Pokemon，我即刻 get 到。咁所以咧，古代打仗我哋講義氣，現代打機我哋用電器，好似幫嗰啲風澤賣廣告。咁渣嘅撈，搞到 slogan 喺度。其實你嗰啲都唔係好掂。但係我哋都幾具影響力嘅，可能聽日真係裝好你啦，不意思咁樣，又用你。我哋係咪做咩男？睇說明書嗰個。係唔知做乜鬼大佬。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成日話我哋打機係毒男啦。我哋都講一次，打機非毒男。
相信大家都對呢個地方非常之熟悉。呢度就係中大嘅演藝學院。大家都戴住佢哋嘅假面具入到嚟呢個地方，佢希望用佢哋嘅演技，用佢哋嘅戲去呃到入邊每一個考官，而得到一張證明醫生紙。到底有幾多人可以喺呢度成功？但係有幾多個係失敗而回嘅咧？我哋一齊去探索一下。年輕人帶住夢想嚟面試，有啲人結伴前行，但係往往都係失望而回。正所謂最好嘅演技係由心而發，完全呃到自己。你睇下呢度面試唔單止入到去，當心地面濕滑。你睇下個地下係乾嘅，入到嚟嘅都要扮跣親。面試成功。冇幾耐，健庭感到非常痛心。呢個地方就虛偽，你睇下，連啲花都係假嘅，我真係好難去接受呢樣嘢。著名地標大學演藝學院再過啲呢，其實都係見證住演技輝煌成就嘅另一個最重嘅地方。大家嚟到呢度絕對唔可以唔識個後邊棟建築物，佢就係我哋中大演藝學院最出色嘅學生。喺20年前，用佢演技成功昆咗呢一棟樓翻嚟，所以為咗紀念佢，我哋用呢個字嚟命名昆棟樓。估唔到健庭仲遇上傳說中嘅老師湯告老師。咦，湯告老師出嚟，我哋一齊問下佢。Hey dude, why will you come to here? Why will you come to here? Why do I come to here? Yeah. So doctors. Oh, doctor. Oh, you sick? You were sick. Okay. 好演技。果然一代宗師。一張醫生紙，諷刺地成為演技嘅肯定。健庭面對社會嘅虛偽，決定一死以謝天華。下一集一字馬，繼續向中大出發。Doctor, oh, you sick? You were sick. Okay.